哇！第一次食佢個口感同味道咧，直頭跑得住出邊街嗰啲鋪頭啊！一食落去咧，你就即刻食到咧好香嘅魚乾味。大家好，我係羅蘇。咁話說咧，有一日咧，有個朋友咧介紹咗呢隻雪班嘅拉麵咧，叫我去試下喎。咁我就二話不說，即刻去揾下邊度有得賣啦。咁卒之咧就俾我喺759咧就揾到啦。咁由於佢長期賣斷貨嘅關係咧，我呢條片咧足足差唔多用咗成2個月咧先錄製好啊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試味。嗱，排名不分先後。咁第一個咧就試咗呢個香蒜豚骨醬油味先。咁我第一次煮咧係跟住去後邊嘅 instruction 做㗎，但係煮完之後咧，發覺佢個麵質咧都仲有啲硬啊，所以通常喺包裝度寫4至5分鐘嗰啲咧，我就會加多1分鐘俾佢啦。咁將呢兩包嘢咧預先放咗落個碗度先，跟住當個麵一煮好咧，就即刻可以成煲車落去啊！哇！第一次食佢個口感同味道咧，直頭跑得住出邊街嗰啲鋪頭啊！麵質個彈性同黏性咧都有喺度，相當唔錯，真係超濃郁超香啊！咁我個人咧就最中意呢個口味啦。嗱，第二個咧就試呢個橫濱醬油豚骨味。呢個咧我就嘗試加多2塊紫菜落去咧，增加個風味同埋口感啊。咁呢一隻個麵質咧都 OK 嘅，但係呢個味道咧我就麻麻地，同埋我覺得呢個偏油啊。咁第三款呢隻咧就係我第二至愛嘅豚骨魚介味啦。呢個咧都真係不得了啊！咁個麵質咧就同之前嗰2款咧就非常之相似噶。一食落去咧你就即刻食到咧好香嘅魚乾味，再配搭埋咧濃厚嘅豬骨湯味，哇！呢個真係一流啊！跟住呢款咧就係雞油醬油味啦。咁呢個 instruction 咧有少少特別嘅，佢係要先加咗液體嗰包湯入去先，再車個麵落去，最後先至加包粉。嗱，聞落去咧就 OK 香嘅，食落嘅味道都 OK 嘅，但係咧我都覺得有啲偏油啊。跟住就係茄汁嘅至愛，配支濃厚醬油味。呢一隻咧就係其中一隻咧煮嘅時間比較短噶，成日咧就係2分鐘，咁我就係額外咧煮多咗30秒噶。呢個我仲加咗餸添物，整咗隻煎雙蛋。但係咧呢個麵質咧我就覺得黏咗啲啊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啦。但係個味道係 OK 嘅。再嚟呢個咧就係我嘅第3位啊，濃厚味噌味啊！呢個麵質咧都係厚身啲嗰隻拉麵嚟噶，哇！聞到個味咧已經香到嗌救命啊！食落除咗好正之外咧，我都諗唔到其他形容詞啊！呢個咧個性價比咧仲高過我之前介紹喺羅森買到正面嗰個杯麵啊！話咁快咧就到最後一個味啦，呢個博多豚骨拉麵咧係同上一個味咧打和，都係喺我第3位嘅。另外呢個煮嘅時間咧係最短噶，我就煮咗1分30秒。我覺得佢呢個味咧都幾似一蘭嗰陣味啊，同埋咧都係幼身嗰隻拉麵嚟噶，但係呢個先係8個幾一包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呢隻咧都好正啊！好啦，希望你哋中意我今集嘅介紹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